外形觀感最好係呢一個。哇！佢啲窿邊靚到咧，哇！我淨係睇呢張單咧，喂，好古老喎！真係咧，有班咧以前咧70、80年代香港啲燒臘鋪嗰啲風味啊！因為肥得嚟幾靚，睇唔睇到肥得嚟幾靚啊？晶瑩通透啊！係咪好似我嘅眼波咁晶瑩啊？嚇！得把口梁家權，係咪有啲掛住我咧？好耐冇片睇咧，我要揾食噶嘛，大佬！我唔去返工，我唔去做多幾份兼職，我點可以幫你哋去揾食啊？係啊，凡係食嘅都關我事，跟我揾食啊嘛！喂，唉，咁耐冇食過，今次又食乜嘢啊？溫故知新，因為呢啲嘢咧，即係中國人或者香港人咧，就經常都食咩啊？叉燒咯，又叉燒，咁咪唔係以前嗰幾間嘅。嗱，犀利啦！嗱，今次咧叉燒咧，我就特別啲。我咧第一個準則咧就係觀感問題。呢個觀感咧就睇下咧佢嘅部位啊，燒得燶唔燶啊，諸如此類。喂，係咪成嚿肉啊？第二咧係講口感，叉燒講口感，梗係啦。你俾紙皮我都食啊，傻㗎！你估？第三係咩？味道。第四就係價錢。好啦，睇下跟我揾食啊！哎呀！喂，做咩，條哥？你食藥嘅？養過你把口啊！我食樂道37打底啊！呢啲啊咁肥咁高膽固醇嘅嘢啊，喂，食得多心血管都會有問題啊，會積好多內臟脂肪啊，搞到我肚腩咧突晒出嚟啊！嗱，你唔好以為咧你自己望落去咧好似好瘦咁喎，或者體型尚算標準就冇事噃。嗱，心血管問題嚟講咧，一定要揾樂道37。係香港市場唯一有雙大學臨床實證嘅，佢有效減少91%嘅內臟脂肪，69% 掃走你嘅血管垃圾，減到內臟脂肪就自然收到你個腰圍啦，而且咧仲清埋你條血管喎。37咧係中醫針對三高嘅臨床應用藥物，可以掃走內臟脂肪垃圾，嗰條血管啊就自然乾淨暢通啦。嗱，我食樂道37差唔多已經1年啦，大家應該記得㗎。嗱，我食咗幾個月啫喎，我個肚腩真係瘦咗好多，實證睇到啦。嗱，但係我份人衰啦，見到有啲功效咧，又唔係好有恒心咧，日日食住佢喎，咁啊只係間唔中咧就食翻幾粒，食翻少少咁樣樣。我最近個褲頭啊，差啲扣唔翻啊！哎呀，唔係啦，揾翻佢。我希望咧佢幫我揾翻條腰喎。嗱，大家真係唔好學我咁樣樣嚇，食下停下，食下停下，冇效㗎。你一定要持之以恆咧，你先可以 keep 得到咁好嘅身形㗎。坊間其實有唔少37嘅保健品嘅，嗱，佢哋咧係主打呢個複方配方，譬如添加咗丹參啊、山楂呢一類，令到個配方複雜咗啊，複雜咗反而弄巧反拙。係啊，真㗎，一啲胃寒嘅人士咧唔可以長期服用㗎。要食就要食最純正、有效活性成分最高，又有大學臨床實證嘅樂道37。樂道37係有膠囊或者粉裝，嗱，我自己咧就食開軟裝嘅，方便啲啊嘛。一樽60粒，食到1個月。我平時喺每日日間食2粒嘅，因為行氣活血啊嘛，日頭咧比較精神啲㗎。嗱，飯前飯後食都得嘅，咁咧最好係飯前食，好似我咁打定個底啊嘛。如果服用緊西藥嘅，記住啊，相隔3至4個鐘頭之後先好食啦。樂道37全線香港萬寧門店同埋網店都可以買得到喎。嗱，11月8號今個星期六，今年最後一次特大優惠啊！每一盒只賣199蚊，喂，平日299㗎，仲多買多送。優惠詳情大家留意下邊呢個 info box 裏邊嘅資料，仲有啊 scan 熒光幕上面嘅 QR code 啊。嗱，呢個就係銅鑼灣西苑嘅叉燒，大家熟晒啦。銅鑼灣西苑喎，係啊，西苑有好多間啊，佢揀咗銅鑼灣，邊個揀？咪導演咯，導演靚仔咗啊，係啊，冇見佢一輪靚仔咗。嗱，西苑咧有埋呢個，哎呀，導演係咪話？呢啲梗係燒叉燒嗰啲汁啊，發神經嘅，滴落嚟嗰啲係蜜汁啊，蜜糖嗰啲蜜啊。嗱，呢個咧一聞落去咪豉油咯，唔信啊？我試俾你睇啦，有陣油封喺面嘅。豉油不過調製過嘅，自己調製過嘅。嗱，我基本上咧，我就真係唔中意咧係落嘅。我食一個咧淨叉燒先嚇。哇，嗱呢個回頭部分嚟嘅。嗱，
有根啊，有成啊，梅頭部分 OK 喎。好啦，嗱，試下先。又點埋豉油啊？其實咁樣點咧，主要係油嘅啫。嗱，即係咁。如果你話撈飯咧，以前咧就係叉飯加色噶嘛，加啲色咁咪啲豉油色咯。係啊，唔使。佢叉燒咧 OK 嘅，觀感上邊，我覺得嗱燶嘅好少嘅啫喎，咬咗少少喎，燶多少少。但係其實而家我都覺得好靚啊，部位靚嚇，燒嘅程度上嘅色唔錯，我嫌佢燶唔夠啫。口感咧嗱鬆軟啦。如果咧佢唔係梅頭部分咧，呢個係啦，佢係嗰啲咧一嚿嚿肉嗰啲咧，一燒完出嚟咧，哇實到咧，同埋鞋到咧，真係好似食紙皮咁啊！呢個唔係，口感唔錯，味道都唔錯，但係咧一如以往，我以前食過西丸啦，啊食過唔同嘅西丸添啦，都係蜜味重得滯，即係甜咗少少。如果加多豉味仲正，價錢嚇死你啊！導演一話買咗嘅時候咧，嚇到咧，喂268例牌啊，仲冇問我咩部位啊？你放心，西丸咁大間嘢嚇嗱，你冇講咩部位，佢都俾個靚部位你，可能你靚仔啊！嗱，呢一間咧就係慈雲山嘅鳳凰燒臘飯店。哇！我淨係睇呢張單咧。喂，好古老喎！真係咧，有班咧以前咧70、80年代香港啲燒臘鋪嗰啲風味啊！嗱，跟住咧我托上手，因為導演去買啊嘛，托上手咧熱辣辣，咁我就問導演啦：喂，佢係咪咧拖過嗰啲蜜汁啊？導演話係啊！嗱，有陣時咧真係聰明啊！點解咁講咧？你睇下佢幾擰嚇，拖過汁之後咧，唔會咧好似啲鞋實實，但係咁望嗰啲部位，嗱呢啲咧，呢啲位咧都唔錯嘅嚇。嗱，半肥瘦，好多人中意食呢半肥瘦，死啦！好彩我賣咗廣告，識得食啊！樂道37咋？嗱呢個正啊！嗱觀感上咧，我覺得咧佢係亂刀嚟㗎。西丸嗰個咧，嗰個間距咧好整齊嘅。呢個咧有薄又有。撒啲弄葱咯，我話大佬啊，嗰啲燒臘佬好細料，咁樣嚇咁樣嗱，望落去咧，我覺得唔錯喎。喺觀感上邊嗱，下邊啲窿少少嘅，而家咩部位咧，我又覺得佢都係梅頭嚟喎嗱。而家我中意佢咧，望下，因為肥得嚟幾靚，睇唔睇到肥得嚟幾靚啊？晶瑩通透啊，係咪好似我嘅眼波咁晶瑩啊？嚇！哇！掂啊掂啊掂啊！喂，有好感啊，有好感啊嗱。外形我覺得唔錯啦，好啦，口感咧，我頭先食咗嚿肥肥地啊，肥肥地唔算數嘅，寫嚿肉睇下啦，嗱，OK 噃，哇得喎，嗱，肥少少嘅部分，有筋膜部分，肉嘅部分，我覺得口感上邊好舒服。你話係咪軟多？嗱，軟同梅係有分別嘅，佢係軟，唔係梅。OK， 味道咧，嗱，佢冇西丸咁甜，咁但係佢又唔係鹹，嗱，因為咧好多燒味咧係鹹啊，鹹到出汁嘅。呢個咧適中啊，有一樣嘢更加頂人，唔好意思，太好食啦，我食到嚿。各位，頭先你睇過呢張單啦，呢盒嘢65蚊，尾數都未到啊，西丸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新蒲崗有團火喎，燒臘嚟嘅。但係睇下啦，佢有得揀嘅喎，你要梅頭啊定係臘？嗱，導演咧又均真嘅，因為咧西丸又係梅頭，鳳凰又係梅頭，咁有團火都冇理由唔係梅頭㗎，就梅頭啦。咁佢問我翻嚟，我話喂咁少嘅嗱，望落去咧，基本上咧佢嗰個窿度啊嗰啲係 OK 嘅。嗱，刀工你睇下嗱，我哋要刀章，係咪件件都差唔多啊？個尺寸 OK 喎，嗱係唔係梅頭咧？係真係梅頭嗱。不過咧咁鬼大嚿嘅，你睇下嗱，啲大腹肉咧，咁咪冇咗窿咯，冇咗呢個邊咯，啲淨食肉啦。嗱，淨食肉真係考驗啦。嗱，整體上咧外觀唔錯，不過咁一陣間我先講其他個因素，窿
OK 啦嚇。好，試下先。嗱，口感、軟熟度 OK， 味道咧味道佢見得公啊，醃得唔錯，個醬汁都唔錯，有醬汁係啊，好聰明啊！燒完之後搽啲嘢落去咪得咯，係啊，正常嘅嚇，正常嘅。有啲人搽蜜糖啊嗰啲一樣嘅啫嘛。整體上，咦我幾 like 喎，佢真係有時味有香味，呢個我覺得好香過頭先鳳凰添。價錢咧，98蚊啊！嗱，呢一個咧就係葵涌元興嘅叉燒。嗱，導演要求佢話咧冇得輸啊，係佢咧成日嘅精神食糧同埋咧肉體食糧嚟嘅。好，我就試下啦。佢攞到嚟，哇！嗱，今日試咁多叉燒，外形觀感最好係呢一個。哇！佢啲窿邊靚到咧，同埋咧望落去，不過咁嗱有少少偏心啦。呢個係腩位嚟嘅。同咧前嗰3間咧梅頭咧係有啲唔同嘅，不過唔緊要，喺我嘅評分裏邊咧，我可以分得出嚟噶嘛。外形贏晒，觀感好好，好啦，聰明啊！窿邊一窿遮三醜，梗係唔係好似窿到炭咁樣樣啦。我自己覺得嗱，口感係 OK 嘅，好軟同埋咧有硬嘅部位，因為佢焦窿啊嘛。好啦，軟熟又 OK 嘅，味道咧，味道我覺得窿邊搶咗，個肉味都唔係好強嚇，因為咧窿係香嘅，香佢殺晒嘅。誒幾多錢啊？85蚊喎。嗱，今次試咗咧銅鑼灣西苑嚇，咁咧就慈雲山嘅鳳凰燒臘，新蒲崗嘅有團火，然後咧又殺到去咧就導演最中意食嘅咧葵涌元興。呢一比較咧，我都話啦，嗱，我個觀感咧睇埋外形啊，佢選咩部位啊嚇，即係整體上面嘅嗰個感覺。第二咧就係口感，第三就係味道同埋價錢。好啦，外形最靚係邊個咧？冇得講，真係咧葵涌元興咧。有窿嘅俾你，有燒得好啲嘅俾你，有軟熟嘅俾你。啊，你見到側邊咧，嗰啲一層層咧，好似咧五花腩咁，都有少少，都俾到你睇，燒得唔錯啊，同外形上邊係唔錯噶。部位咧就係我唔知道元興咧係有冇咧係梅頭嘅位置嚇，咁咧 anyway 冇所謂啊。我覺得你係咪腩又好，梅頭又好，因為我相信味道係一致嘅。好啦，講口感啦，口感咧無疑咧。幾間嘅口感咧都唔錯，我自己覺得咧，反而咧元興嘅口感咧唔及得前3間，前3間就係西苑啦、有團火啦、鳳凰啦，口感都唔錯嘅，係相對上咧係軟熟一啲嘅。好啦，元興咧，因為佢可能咧佢嗰嚿咧係嗰條咧係太細啊，中間軟肉嘅部分咧冇咁強啊嚇，味道咧嗱有分別啦，味道我唔係純粹咧食你醬料或者醃個味道噶嘛。我哋睇下你有冇肉味啊嘛？喺4間裏邊，肉味最出係西苑，嚇，其他咧都差唔多啦。肉味最寡係邊個咧？肉味最寡咧係鳳凰同埋元興嚇。我唔知係咪同個價錢呢個分別啊？大家知道啦嚇。但係以醃得最好嘅咧，嗱，我自己覺得醃得最好係呢個有團火。我中意咧佢有少少豉香味嘅，咁而整鬼，如果將元興咧燒得燶啲，嗰個技法咧擺埋落去有團火度咧，有團火贏晒㗎。喺講即係香味上邊計，外來嘅醬料上邊計，而西苑咧係幾老實，我自己覺得係似幾傳統嘅一啲嘅燒臘嘅做法咯。嚇，唯有咧就我仍然嫌咧西苑係偏甜一啲嘅。嚇，咁價錢上有得講㗎啦，西苑268。鳳凰65啫喎，有團火98，元興85，即係價錢上真係拋離一大截咯。但係咁，如果你話以食味啊、口感上邊嚟到講咧，如果我今日要評，西苑係第1，有團火係第2，第3係元興，對唔住咯，第4鳳凰咯。但係咁，你可以諗下，鳳凰平喎。我自己覺得鳳凰咧嗰張單咧，我譬如話喂紅色啊，咁我專登見導演影下。我細路仔時期喺新填地街嗰間係咁樣樣咯，我負責去買噶嘛。
如果咧佢輕悄悄俾我咧，我真係哇大佬，我媽以為我打斧頭啊，我梗係會打斧頭啦。但係你再輕啲俾我，咪打唔得多咯。鳳凰咧一攞上手熱辣辣嘅，好聚手嘅。然後我問導演幾多錢？65嘅。嗱，如果從呢個角度睇咧，咪抵咯，係咪啊？呢個就係價錢贏晒，你冇得避啊！如果咧喺個社會環境、社會經濟咁樣嘅時候咧，幫襯鳳凰咯，係啊，小店需要你哋支持。佢嘅價錢，西苑嘅尾數啫噃，係啊，西苑268，佢65，仲要平3蚊添。你揀咩啊？又做叉燒，我又唔怕喎，做幾多次咧，我覺得都係有人中意食、中意睇嘅喎。係啊，我走遍咗嗱，即係大膽啲講句，美加歐洲我去好多地方啦。中國大陸裏邊我又去過啦，台灣又去過啦，香港啊、澳門都去過啦。我覺得有華人嘅地方就一定有叉燒，而且咧我自己覺得咧係以香港為版本啊，即係香港係將叉燒咧發揚光大去到全世界。我覺得係叉燒係令到咧華人好舒服嘅食物咯 ，comfort food 係啦，冇錯啦。而且你諗下。而家好多後生仔都話，我要學整叉燒。嗱，而家嗰啲焗爐又方便，做叉燒容乜易啫？係咪？而且仲有一樣嘢喎，正氣喎，有病好返。你食叉飯好啦，唔好食燒鵝啊。點解啊？燒鵝毒啊嘛。嗱，咁咪係咯。有埋呢一種嘅背景喺度，我覺得叉燒冇得輸啊！真嘅，所以你唔好話生嚿叉燒個生你。叉燒，我覺得。係長青食物，我甚至乎懷疑未來100年，佢都係主宰咗華人舒服食物嘅表表者。